Hello， 大家好，我係 Terry。近年啦，樣樣都講 AI 啦，唔用嘅話咧，就硬係好似真係蝕咗少少咁樣。咁但係至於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有啲咩地方我哋可以用得到 AI 咧？咁啊，最近最 hit 嘅娛樂上面嘅嘢咧，就可能真係攞啲相片整成一啲模型嘅相片啦，或者係可能將啲相片變成一條短片咁樣啦，甚至乎咧，今年係可以話做埋咩聊天機械人，你直情可以同佢傾偈啊！不過我就覺得始終 AI 咧佢冇人性化嘅話咧，唔識分析咧，佢可能有啲嘢就依書直說咧，咁其實就未必幫到你。我覺得就小心啲去使用啦。咁其實咧，就連咧你哋而家睇緊呢條片嘅下邊呢啲字幕咧，我都係將我個語音咧轉成交俾 AI 轉成呢個文字咧，然之後咧將個字幕檔掟出嚟，我先至可以做得到。你都未話幾方便啊？話你聽真係都幾正。咁但係啦，AI 嘅使用方法咧，其實基本上咧都係通常係透過網站去使用啦。咁但係如果你喺香港地區嘅話咧，好多時咧都要經過 VPN。如果你話想簡單啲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喺手機 download 個 app 啦。咁但係咧嗰個 trial 即係免費試完之後咧，其實你要俾月費或者年費咧先可以繼續用落去。甚至乎咧，其實 AI 咧唔單止咁樣咧，其實佢亦都有分好多個版本唔同嘅 module 咧，去俾你去使用。咁當然你想要勁啲快啲嘅話咧，咁當然都要俾錢啦。咁但係講到俾錢呢樣嘢嘅話咧，我都要提一提。其實頭先好似我講緊呢個翻譯字幕呢個軟件咧，其實咧俾唔俾錢咧，其實都幾有分別。咁我呢度分享一下啦。咁譬如好似我之前我就啱啱用嘅時候咧，咁我就話我想將啲10零分鐘嘅短片做出嚟，咁啊的而且確咧幾理想。咁又出緊繁體字啦，時間對上去咧又唔會爭好遠啦。咁錯別字咧其實都唔算太多，咁大部分都認得到。因為用咗幾次嘅話咧，佢認到我個聲紋之後咧，出嚟咧嘅文字其實的而且確準咗㗎。咁但係啦，我最近都出咗條片咧，差唔多成50分鐘咧，我嘗試去用免費版嘅話咧，就真係出事啦。因為佢對比翻免費版嚟講咧，其實有幾樣唔同嘅有幾樣分別嘅地方。就第一樣嘢，翻譯嘅時間長與短。如果我用免費版嘅話咧，其實佢可能撈好耐咧，最後出嚟嘅結果都係有啲問題。咁所以咧，俾咗錢之後咧就撈快咗。第二樣嘢咧，辨別文字，即係雖然佢頭先都話記咗聲紋啦，咁但係咧的而且確咧，你越長嘅 file 嘅話咧，出嚟嘅效果咧，亦都係有所分別嘅。嗰啲去到後邊咧，其實甚至乎咧係嗰個聲音嗰個時間啦，或者係佢有啲辨認文字嘅地方咧，可能已經空白嘅地方突然間彈咗一組字出嚟咧，係已經開始唔準。咁所以咧，我最後咧都係乖乖地俾錢。好啦。講下咧，真係講到差唔多離晒題啦。其實咧，今次咧我講 AI 嘅產品嘅話，咁多分享俾大家嘅原因啦，最主要咧就係想講咧，我旁邊咧今次咧呢件 Insta360咧新出嘅產品咧 Wave。咁其實咧佢係一支全方向呢個AI 嘅錄音咪，咁即係佢全方向即係周圍都可以收到啦。咁但係究竟呢支咪咧點樣可以配合呢個錄音同 AI 呢兩樣嘢咧走埋一齊咧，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嗱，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打開望一望佢，究竟有啲咩功能，有啲咩規格，同埋可以點樣玩、點樣用法嘅。表面上啦，望落呢支嘢咧黑掹掹成支咁樣咧，其實咧同啲電競咪咧真係有幾分相似。咁但係咧開機嗰一下，哇！我都俾佢嚇親。講到明係一支專業嘅收音咪。硬件嘅規格當然唔會求其啦。Wave 嘅操作啦，就靠呢個咧隱藏式嘅1.82寸彩色熒光幕咧，去全部負責㗎。所有嘅設定同埋操作都會喺呢個裏邊可以做得到。內置就有8支使用咗微電機技術嘅收音咪，以全方向嘅方式咧列陣。再加上啦，內置有5種唔同嘅指向性收音模式，包括全方向、心形、超心形、八字形同埋立體聲㗎。每次記錄嘅時候咧，都可以透過主機或者電腦上面嘅軟件進行切換，建立特定嘅音場，達到良好嘅收音體驗。所以無論1對1、多人會議或者直播，都能夠精準地咧捕捉呢個想要嘅聲音。其實咧，佢仲採用咗呢個 AEC 同埋 AGC 嘅技術，配搭內置嘅 AI 晶片咧，做到回音消除嘅效果㗎。實時阻止呢個喇叭出嚟嘅聲音進入啊，令到會議同埋對話當中咧嘅人聲咧唔會重疊有回音嘅問題㗎。
更加內置自動呢個增益功能啦，無論遠近嘅話咧都能夠平均收音，令到話音咧更清晰。除此之外啦，聲音嘅演算法咧更加可以消除300多種嘅環境噪音。依家3種技術加埋起嚟啦，就能夠帶俾我哋更清澈同埋更純正嘅聲音效果啦。好啦，而家咧喺一個會議室嘅環境裏邊，我去模擬去做呢個錄音啦。咁一陣間咧，其實會分幾個程序去測試啊。首先咧就係個距離遠近啦，咁大概可能 around 2米幾到3米啦，或者一啲近啲嘅情況去收音啦。咁另外咧，我會試佢指向性嘅方向啦，再加上就係佢嗰個抗噪功能。咁所以大概咧應該最少都有4次嗰個比較咁樣噶啦。咁啊，但係咧喺錄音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得支咪咁啊咁慘啦，咁即係個咁孤寒啦。咁我都係開埋個手機咧去做一個錄音，咁啊比較一下咧個效果係點樣。咁先開咗個手機錄音先啦，亦都望到下啦。咁另外咧呢邊咧我就會揀翻係全方向，就唔係抗噪，然之後咧做錄音。咁啊等佢去捉翻我啲聲音。而家開始啦。Insa 360咪啦，Wave 啦係一支全方向嘅 AI 錄音咪啦。咁佢內置咧就會有32G 嘅儲存空間啦。另外咧就有一個1.82寸嘅熒光幕。咁佢嘅電池咧就會係有9800 mAh 可以用到12個鐘頭嘅。咁途中啦，我亦都會試下撳下鍵盤。嗱，而家我就冇開抗噪，咁啊試下睇下有呢啲嘅情況，再加上側邊有個風扇咧，睇個收音效果係如何啦。OK。好啦，咁頭先試嗰個咧係一個全方向嘅指向性嘅一個收音功能嚟嘅。咁而家咧我就 stop 咗佢先啦，呢邊都stop 咗佢。我哋咧就開始咧試佢嘅抗噪功能，喺嗰個收音模式啦，開啟抗噪啦。好啦，我呢邊咧都開始錄音，佢嗰邊又開始錄音。好啦，而家咧個情況咧就係已經開咗抗噪啦。咁我一路打一路撳鍵盤一路錄音啦。嗱，Insa 360咧 Wave 咧係一支咧全方向性嘅 AI 收音錄音咪啦。咁佢內置咧就會有呢個1.82寸嘅彩色屏幕啦，同埋有呢個8G 嘅咪去全方向列陣去收音啦。再加上咧佢最遠嘅收音範圍咧可以去到5米。再者咧內置仲有32G 電池咧就可以使用到12個鐘頭。好啦。咁啊，而家呢個係抗噪嘅功能啦。好，又翻嚟呢個暫停啦。咁咧，啱啱試嘅功能咧就係呢個全方向sorry 係呢個抗噪嘅功能。咁啊個效果咧就陣間再俾大家即係聽翻個效果睇下如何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試近距離。最後咧就會試埋嗰個叫做一啲指向性嘅收音啦，因為我上次試過咧，其實都幾特別。嗱，依家嘅情況咧，我就將佢擺近咗我啦，咁陣間我就會坐喺呢度咧，繼續講我嘅一啲重複嘅對白啦，希望大家唔好悶啦。咁咧，同埋咧，我就會開埋支咪。咁支咪咧，我都係用呢個全方向性去測試咗先，因為咧我會擰轉佢俾大家，咁所以我會坐後邊咧。如果用指向性或者用八字形嘅話，即係可能心形或者八字形嗱，心形就肯定收唔到啦。咁如果用八字形嘅都會嘅，咁但係我試咗用全方向性去等佢捉咗把聲先。咁另外咧，手機就繼續試下錄音，就咁樣。首先咧，呢度咧模式。原聲全方向性搞掂，好啦，手機錄音呢邊都錄音，咁然之後咧我就坐定。咁而家咧呢個係冇抗噪嘅情況之下錄啦。Insa 360咧最新推出嘅AI 全方向收音咪 Wave 啦，咁佢係一支內置有8支咪嘅無線嘅錄音咪嚟嘅。sorry， 有少少窒地，因為測試。咁啊，最遠嘅接收範圍啦，可以去到5米啦，內置有32G 嘅儲存空間啦，而且啦，佢亦都可以咧，有9800 mAh 電池咧，使用時間咧可以去到12個鐘頭嘅。再加上有5種唔同嘅指向性收音方式啦，譬如全方向心形、超心形同埋八字形等等，或者立體聲等等啦。咁啊，再加上咧，就佢係有一個1.82寸嘅熒光幕啦。sorry 啊，有少少亂，因為其實我都係
一路喺度試下嘗試同緊其他嘢咧去做，所以有少少分神。好啦，而家呢度 stop 咗先。啱啱試過一段咧，就係冇擴噪功能之下嘅全方向性收音，咁亦都係近距離啦。咁 roughly 大概應該有0.5米內嘅啦，已經係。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埋個擴噪功能，去試一試個效果又如何啦。呢度開收音，呢度就開始錄。好，依家係一個擴噪功能嘅示範。咁啊，照繼續讀個廣告啦。Insta360 Wave 咧係一支 AI 錄音嘅全方向性嘅收音咪。咁內置咧就有32G 嘅儲存空間啦，有一個1.82寸嘅粗控屏幕。而且咧裏邊咧內置有8支呢個咧微電機系統嘅技術嘅收音咪啦，以全方向陣式咧去收音㗎。咁啊個距離咧最遠咧可以去到5米，而且呢個電池咧可以使用咗12個鐘頭。咁中間我都唔記得撳下打字添。OK， 再講一講啦。咁佢呢支咪咧可以有呢個擴噪功能啦，內置咧就有消除呢個300種嘅環境噪音模式啦，咁令到聲音嚟講咧就會收得比較純正清晰啦。就算我哋打字聲啊，或者佢而家咁嘅開風扇咧，其實咧應該都可以咧搞得掂㗎。OK。嗱，其實我真係試，其實唔係讀廣告，我冇試過之後先至咩，咁所以咧一陣間我要聽翻條聲先知道。咁但係咧，相信而家各位咧亦都聽得好清楚佢呢把聲係個情況係點樣噶啦。嗱，而家咧我試緊呢個就係嗰個收音模式啦，都係指向性嗰個啦。咁為免大家認為我出貓，咁所以其實咧我都擺部相機去錄住支咪咁 set 我啲 setting，咁然之後咧我話俾你聽我個人點樣走嚟走去。咁而家咧我就去測試呢個咪嘅指向性功能啦。咁其實佢有全方向啦，頭先都試咗啦。咁跟住仲有心形、超心形啊，咩8字同埋立體聲。咁立體聲咧其實應該冇乜辦法可以試到俾大家。咁咧順便一樣嘢咧就試埋嗰個回音效果啦。因為其實而家我呢個室內咧，我講啲大聲啲咧，其實佢都會收到啲回音，我自己都聽到。咁睇下佢點樣去消除啦。咁第日呢個就回音我就好難特定去試俾大家睇，因為我話冇啫，咁但係其實你哋聽落效果同而家個現場環境又可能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我睇呢部運動相機，佢可能即係佢接收嘅聲音，我就會俾大家聽聽咁樣啦。咁跟住咧呢度咧，我就會去錄住支咪俾大家一個視覺啦。咁另外咧，我就會呢個運動相機咧，最主要係話俾大家聽，我喺唔同嘅方向走嚟走去咁樣。咁首先啦，第一個測試嘅模式咧，我哋就開咗原聲。咁呢個係全方向先啦。咁全方向咧。好啦，開始錄音。全方向模式咧，咁而家我嘗試喺支咪嘅，譬如可能我當用方向啦，我而家喺呢個咪嘅西南方啦，咁然之後咧，我嚟到南方，去到呢個東南、東面，東北面、北面，同埋咧呢個西北面。咁但係西面嘅話咧，就喺呢度要講，咁應該都收到嘅。咁呢個就係咧嗰個全方向性嘅收音咪。咁我圍住佢揼揼跨嘅時候咧，咁咧佢亦都應該係收到晒我所講唔同方向嚟嘅聲音嘅。好啦，呢個咁樣試咗第一個啦，等佢 save 咗先。好啦 ，save 完之後咧，我哋跟住咧試第二個模式咧。我哋呢個咧就叫做心形。咁心形個範圍咧，其實咧佢會包括埋左右兩邊咁樣嘅。睇先，佢呢度講超心形嘅方向係適合直播或者係呢個太細粒字老花咩效就係是但啦，係啊 ，OK。好啦，咁而家開啟咗個功能之後咧，係啦，呢個就超心形模式啦。咁我依然咧都會喺可能係而家喺佢嘅。支咪嘅 ，sorry， 左邊係 OK 好，左邊正面啦，或者係右邊㗎。咁呢啲幾個方向咧都收音好啦。咁但係咧，我去到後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嘗試下同佢講嘢，喂，收唔收到？我嘅聲音係比頭先細聲咗少少，咁而家大聲翻少少，聽唔聽到我後邊講嘢？而家我就喺支咪嘅後邊嘅情況，我再翻去支咪嘅左邊，然之後去到後邊。
最後咧就去到運動相機隔離，即係喺佢嘅右邊。嗱，咁啱啱測試完呢個咧就係心形嘅模式啦。咁我而家停咗佢，跟住再落去咧，我就會再揀超心形。嗱，超心形咧，佢就係話方便呢個適合工位上即係其實工位或者會議上邊是難啦。其實反正知道個範圍咧，佢係超級細，佢大概只係得呢度呢個範圍度，即係喺呢個相機附近。咁我而家開始錄音。咁而家個錄音情況咧，我就應該會走喺佢嘅後邊啦，左右兩邊嘅後方啦，聽唔聽到？嗱，係啦。然之後咧，我就會翻去前邊。前邊呢度咧就係呢個正面啦。咁我喺個相機個後邊個位置啦。然之後喺度噏啲廢話啦，試下支咪收唔收到音啦。Hello， 你好，聽唔聽到？我而家睇你後，我咧喺正面啊，望唔望到我？然之後咧，我就走去後邊咧插你背脊，聽唔聽到我講嘢咧？你應該聽唔到噶啦。我試下走埋去另外嗰邊，再走下呢邊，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好啦，超心形咧就係咁樣啦。停咗先，跟住咧，我頭先講到明啦，立體聲我真係試唔到，我覺得應該立體聲都唔知應該點樣試。跟住呢個叫八字形。嗱，八字形咧，我唔睇佢嗰裏邊解釋啦。Suppose 咧，其實基本上咧，只係得兩邊嘅 speaker 講嘢咧，佢先收得到嘅啫。咁而家開始錄音啦。嗱，八字形咧，我就企喺後邊，哈哈哈！今日你食咗飯未？我未食。係啊，嗱，今日我都未食飯。咁然之後咧，應該咧喺左右兩邊嘅位置咧，呢啲地方咧，其實應該收唔到音。聽唔聽到我講嘢？係啊，我講緊廢話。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正常咧，應該係只係匿喺後邊呢度咧，先聽到我講嘢嘅啫。或者係咧，企喺呢個位置。咁呢度咧就測試完所有嗰個叫做收音模式啊。咁希望大家會聽得到佢嘅效果啦。因為其實我都係就咁一剔過咧，其實我冇搞咁多嘢。我係希望咧可以試到真實嘅效果，而唔係我做一啲聲出嚟俾大家睇。因為你哋係要真真正正知道件產品係點樣測試同埋個功能係點樣，而唔係我去做一啲效果出嚟咧俾大家去話聽啊，呢支咪 OK 啦，係啊，啲聲唔錯啦。咁但係我哋最主要係一定要試效果。除咗收音強勁之外啦，其實喺左右兩邊同埋底部咧都會有喇叭，形成一套咧2.1嘅聲效輸出，亦都可以透過有線同埋無線咧嚟播放音樂噶。嗱，至於喺連線方面嘅話啦，除咗最基本咧用 USB 線咧直接連翻落電腦裏邊咧，其實咧你更加可以用到呢個藍牙去進行呢個連接噶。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部電腦冇藍牙，咁點算好咧？其實佢根基咧，即係放喺呢個位置上面咧，其實佢有一支 USB dongle 俾你嘅，咁你就可以咧直接將佢插翻落電腦咧，用呢個無線咧去做呢個傳輸。咁但係啦，如果你話喂，我都已經新款電腦啦，冇呢啲咁嘅 Type A 嘅插頭嘅時候咧，其實咧佢亦都有跟埋咧，都幾貼心嘅，有埋呢個 Type C 嘅轉插，只要咁樣駁落去咧，你就可以咧吉翻落電腦裏邊咧就可以使用噶啦。咁但係提翻大家一樣嘢啦，如果你要使用嘅話咧，記得喺個設定裏邊咧，個音訊設置裏邊咧，將佢轉翻做咧係呢支咪。即係呢個Insta360嘅 Wave 啦，或者係 USB dongle， 甚至乎藍牙嘅設定，你先至可以用落去噶。咁但係啦，講到藍牙啦，除咗電腦之外咧，其實咧手機亦都可以攞嚟進行連接呢支咪嘅喎。咁亦都可以變咗咧多咗一個 handfree 咧俾部手機使用，又或者咧可以透過 app 譬如 Zoom 啊嗰啲咁樣咧去做埋 meeting， 亦都可以啊。講咗好大堆嘢咧，好似從來都冇提過咧呢支嘢咧係插電啦，定係一話充電使用噶。嗱，其實咧本身呢支咪裏邊咧內置有9800 mAh 嘅電池裏邊咧，佢嘅使用時間咧可以長達去到12個鐘頭噶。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喺冇電嘅情況之下，你都可以邊插邊叉邊用都冇問題啦。咁但係啦，留意翻一樣嘢啦，如果你單純淨係想將佢充滿嘅話咧，如果用快速充電嘅時間咧，5個鐘頭咧佢就可以充滿成支100% 噶啦。
咁大支電池啊，當然唔止係淨係支咪用嘅話啦，其實喺 USB 模式裏邊咧就叫反向充電，只要撳咗佢之後咧，佢就會咧可以當一個尿袋咁樣咧插翻出去其他裝置噶啦。除咗錄音功能方面啦，內置咧就有32G 嘅儲存空間，咁其中有20G 係可以使用啦，可以儲存到咧大概1000分鐘嘅 MP3 格式嘅音訊。如果想音質錄得更加好嘅話啦，可以打開呢個無損音訊。同時咧錄製呢個48K 嘅 Wave 檔同埋呢個 MP3 兩個格式。嗱，至於點樣攞翻啲檔案出嚟啦？我哋只要咧喺支咪嗰個設定裏邊咧揀翻 USB 模式文件傳輸，跟住咧我哋就會喺電腦呢度咧等嗰陣間咧佢就會彈出一個資料夾。嗱，呢個我哋見到一個叫 Wave file， 咁裏邊咧就係呢個 AI recording 裏邊 record 裏邊咧，我哋就會見到咧我哋要錄嘅檔案啦。咁好似頭先我錄嗰個啦，咁佢就會將 MP3 咧同埋呢個 Wave 檔咧就會獨立分開成為兩個 file 咧，放喺一個 folder 裏邊。咁而且咧佢都分好時間俾你同埋日子啦，咁啊唔會咁容易搞錯啦。當用完之後啦，只要直接咁退出，然之後確定退出，電腦嗰邊咧 Wave 嘅裝置咧就會自動消失噶啦。至於支咪同個熒光幕嘅距離嘅話咧，其實佢有低、中同埋高3個距離可以選擇噶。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咧我唔識撳入個設定裏邊咧，你亦都可以咧用手動咧輕輕咧，佢有下邊有感應器咧，就會可能可以自己托高噶啦。咁但係咧相對地啦，就唔可以撳低，呢個要留意翻。喺底部嘅位置啦，有一個好似吸盤咁嘅東西，只要將佢咧放喺台面，輕輕撳一撳，就算你點樣搖佢咧，再大力啲上面拱佢咧，都唔會冧，非常之穩陣。好啦，嚟到呢度啦，咪就試完啦，功能又講晒啦，咁啊係時候咧，我哋要試一試咧呢支咪咧點樣配合 AI 去使用嘅咯。嗱，不過喺開始之前啦，我哋咧首先做一個簡單嘅設定先。首先咧攞條 USB 線咧，將支咪咧連接到電腦裏邊先。然之後咧，佢就會咧帶我哋咧去到呢個網站下邊咧去 download 呢個 Insta360 Wave 嘅一個叫 controller 嘅軟件。嗱，咁呢個軟件咧係 Mac 啊同埋呢個 Windows 裏邊咧都支援到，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咩軟件要支援咁樣啦。咁但係你唔好真係問我 Linux 啊，Linux 唔會有嘅呢啲嘢，咁只係得 Mac 同埋 Windows 咁樣嘅啫。咁去到個網站之後咧，當你下載完安裝個軟件咧，個軟件咧就會帶你去咗 Insta360 一個叫 Insight， 即係嗰個 AI 嘅網站裏邊。咁去到呢個網站裏邊嘅時候咧，你只需要咧將你自己登入咗去呢個 Insta360嘅帳號，即係 ActionCam 嗰個帳號一樣啦。然之後咧，佢就會咧綁定呢支咪咧，我哋就可以開始使用噶啦。喺安裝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冇乜特別嘅設定啊，只需要咧登入翻，然之後咧綁定翻支咪就可以使用噶啦。喺軟件上面啦，同埋嗰個操控咧上面亦都非常簡單，只係得個開始。同裝置上面個面板一樣啦，只係得呢個開始錄音去使用嘅啫。其他嘅話咧就只有電量啊同埋連接嘅方法。而喺設置裏邊嘅話咧，我哋就會見到佢裏邊嗰個儲存空間啦，即係可以錄到幾多嘅聲音檔喺裏邊啦，同埋語言啊、地區啊、時區咁嘅選擇。而下邊較為緊要少少咧，就係呢個音訊設定。咁同機裏邊嗰個設定咧，其實都係一樣。無論我哋需要使用降噪啦，或者唔同嘅聲音指向模式，都可以喺度進行設定噶。至於 WiFi 設定嘅話咧，最主要咧就連翻你屋企或者可能公司嘅 WiFi， 方便佢上傳翻啲檔案咧去到 Inside 呢個網站上面噶。做完晒啲基本嘢咧，我哋就撳入嚟呢度咧睇一睇呢個 AI 嘅權益。咁權益裏邊咧，我哋撳入去咧就會見到咧佢會綁定嘅帳號，而且佢裏邊嘅設定咧亦都有關 AI 嘅總結，同埋咧雲端嘅同步，甚至乎咧嗰個 AI 嘅升級嗰個 Pro 嘅方案咧，亦都可以喺度咧選擇呢個續期。嗱，至於免費嘅方案嘅話咧，同埋呢個專業嘅方案有啲咩分別咧？稍後咧我哋就會喺後邊咧總結就話俾大家聽。不過咧 Wave Controller 呢個軟件咧就必須只能夠用 USB 連線先可以用得到。如果我將條 USB 線掹咗嘅話咧，佢嘅軟件咧就會提示翻叫你連 USB。就算咧我插支呢個跟機嘅 USB dongle 都好啦，我就可以設定埋先。嗱，呢度揀翻。
個軟件咧都會繼續提示叫你連翻 USB 線，就用唔到個軟件，所以呢個一定要留意翻啦。不過咧，當你啟動咗一次之後啦，喺電腦裏邊或者帶出街，無論你插 dongle 或者係用藍牙，佢都可以就咁使用㗎。但係喺開始錄音之前啦，其實咧佢會彈一份咧嗰個叫做音文辨識服務嗰個聲明出嚟俾你。咁其實佢有一個好長嘅啲 terms，咁其實通常咧大家都係碌過，然之後同意就算數。咁但係我大概係輕就翻譯過咁睇一睇啦。佢最主要個內容就係話啦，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我會收集你哋嘅聲音啊，去幫你辨認啦，分翻邊啲 speaker 邊啲人講嘢，然之後去出翻嗰份文件啦。咁你哋嘅資料咧，我會好小心保存㗎。咁當你哋呢個會議完結之後啦，停止錄影啦，咁錄音啦，佢就會自動刪除咁樣噶啦。咁即係好似講到好 OK 啦，咁所以呢個就因人而異啦，呢樣嘢自己諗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同意呢個服務咧，咁你就用唔到佢呢個咁嘅功能。咁買呢支咪就冇用啦。咁你不如買翻普通咪就算數啦。喺錄音之前啦，我哋必須要調整好咧支咪嘅接收嘅大細聲，同埋咧，你想要嘅收音模式，因為當錄音開啟咗之後咧，我哋就冇辦法咧就去更改呢啲嘅設定噶啦。喺錄音嘅過程裏邊啦，我哋只能夠咧暫停瞄嗰支咪啦，或者將個喇叭關閉啦，或者係設定呢個喇叭嘅大細聲。而錄音嘅設置裏邊啦，我哋有暫停，即係譬如可能你突然間我唔想錄啊，停一停先。好啦，傾好之後我哋再開啟。當錄完好晒之後啦，我哋就撳 stop， 佢就會自動保存噶啦。錄完嘅聲音檔咧，佢哋就會擺喺檔案呢度，佢就會跟好時間同日子咧排好晒喺度顯示噶啦。而喺裏邊嘅設定咧，你可以重播聲音檔。如果你想分享嘅話咧，撳一撳呢度。佢就會將佢咧 upload 上去雲端，生成一個文件，然之後就會俾個 QR code 你，用手機就可以 scan 到睇入去噶啦。嗱，講到嚟呢度啦，係時候都要講埋個 AI 裏邊嘅功能啦。咁其實 AI 嘅功能咧，佢幫我哋做啲乜嘢咧？咁當我哋咧喺嗰個會議啊或者係對話咧個結束之後啦，咁佢就會錄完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將嗰個聲紋咧。即係嗰個聲音檔咧，其實會上傳去咧 Insight 個網站嗰度做呢個儲存咁樣嘅，即係變咗雲端一份同埋機裏邊咧就會有一份記錄咁樣嘅。咁但係啦，視乎翻我哋嗰個要求，我哋點樣做？咁譬如好似我要係要做呢個 AI 翻譯嘅，我想整個 summary 同埋整翻嗰個分開 speaker 出嚟嗰個嘅文件咁計嘅，咁我可以直接喺個 Insight 個網站裏邊一 click 咧，其實佢可以幫我生成到啦。又或者咧，其實喺呢支咪裏邊咧，喺 AI 嘅功能裏邊咧，我哋只要開啟一個叫 AI總結，咁開啟咗啲 AI 總結之後啦，咁佢就除咗係 upload 嘅之餘咧，佢亦都即刻咧同嗰個網站溝通咧，做嗰個AI 個處理，佢即刻 gen 翻成個 file 出嚟咧，咁直接咧就會有個 QR code 俾你咧，只要攞手機一 scan 咧，咁你就可以即刻喺手機咧去到 Insight 個網站去睇到，就會睇到頭先個會議記錄嘅 summary 同埋一個對話裏邊嘅內容咁樣噶啦，咁其實都幾方便咁樣噶。咁至於你話就有啲咩特別嘢嘅話咧，咁我哋要去翻個 Insight 個網站咧，再睇睇，再話俾大家聽。好啦，我嘗試將我呢條 YouTube 片啦上傳，即係做完錄音咁啊，上傳到去呢個 Google 個 Insight 個網站裏邊啦。咁你見到35分鐘呢條影片咧，就係今次嘅成個影片嘅一個 summary 總結啦。咁我哋而家撳去裏邊睇下先，咁睇下個 AI 可以點樣處理。咁呢度啦，我哋見到有個 icon 喺度啦。咁其實咧佢就可以咧撳 play 呢個掣咧，係去播翻我成條片啦。咁你見到30幾分鐘，咁當然梗唔鬼理佢啦，咁鬼長。咁咧呢度下邊咧就有個生成。留意翻啦，語言上面咧，其實喺個設定裏邊咧係有一教，你中意英文啦或者係中文，其實都可以嘅。咁撳到入嚟呢度啦，咁呢度咧其實咧有個叫添加新模板，即係類似啲 module 咁樣啦。咁佢咧最頂咧其實有個叫自動推理，咁啊即係佢會認為你呢條片係屬於啲乜嘢類別嘅，佢會生成一啲出嚟啦。咁下邊我哋就會見到有咩面試啊。用戶訪談啊、團隊會議啊、咩董事會議啊，即係佢會分好多類別嘅模組去俾你生成啦。而隔離呢度咧，自動推理呢度，即係呢堆咩描述嗰啲嘢咧，就係俾 AI 咧去做分析嘅 magic words 嚟嘅。咁所以其實呢度咧，我哋可以唔使理。咁我哋只需要揀翻咧，同我哋想生成嘅嘢咧
互相啱嘅話咧就 OK 噶啦。咁呢度咧，我應該就建議就係呢個主題演講，因為我當可能拍條片我係演講介紹俾大家聽啦，咁所以揀主題演講。咁佢即刻咧轉咗呢度嘅magic words 嘅 terms 喺度啦。咁下邊啦，語言上面撳翻出嚟睇啦，咁啊佢有 auto 啊、英文、中文啊、韓文、日文啊、甚至乎咧其他好多咩語言都有啦。咁啊唔識睇啊嗰啲嘢全部都。咁最後就有粵語啦。咁但係之前咧，我試過咧，其實揀語言咧係好似咧會有少少影響到。咁通常咧，即係我喺第二個即係字幕生成嗰度，咁所以咧其實揀 auto 咧就會比較理想啲，等佢 AI 自己去認。咁然之後啦，你想用邊個 AI？ChatGPT 或者係定係呢個Google 嗰個 AI 咁樣啦。咁因為 OpenAI 我試過就相對嚟比較準啲，咁所以我都係揀翻 OpenAI 啦。咁然之後呢個區分講話人。區分講話人即係嗰啲講者會有冇分啦？即係可能你個會議裏邊有分 A、B、C、D 咁幾個人講，咁你想分翻開啲語言嘅話咧，即係邊個講嘅話咧就可以開呢個啦。咁但係我本身呢段影片咧得我一個講咧，咁所以咧就唔需要特別去揀啲咩，不過照開冇乜所謂啦。咁啊撳立即生成，嗱俾少少時間佢，因為時間比較長咧，可能需要嘅時間生成咧都會比較耐啲。如果好似我一般做緊嗰啲語音轉字幕嘅話咧，一個聲音檔30幾分鐘咧，可能都要生成都要3至5分鐘左右。咁啊睇下而家呢個佢可以做幾耐啦？呢啲時間啊，可能飲杯嘢啊，睇下電視先啦。所以頭先最開頭我都有講過 ，AI 俾錢同唔俾錢咧。就係呢一下你轉出嚟嘅時候咧，個價錢即係個分別就爭幾遠。如果佢可能用付費版嘅，咁佢嗰個 AI 咧生成速度咧就會快啲。咁同埋你咁大量嘅文字嘅時候咧，佢就會再準成咧就會再高啲。咁但係而家未生成到啦，咁所以啲嘢都未知道，再等多陣。好啦，應該大概咧都係用咗分零鐘時間咧，就生成咗我成篇嘅文章啦。咁呢度咧，我哋會見到啦，佢呢個叫做智能紀要啊，即係摘要。頭先我哋所講嘅 summary 啦。咁佢呢度咧亦都分析咗啦。咁譬如好似話今次會議主要咧就由 Terry 咧去主持啦。咁呢度係介紹同埋測試呢個 AI 嘅全方向收咪啦，呢個 Insa 360嘅 Wave 啦。咁大致上咁樣啦。咁下邊咧佢就。譬如 AI 現狀近年咩普及化字幕生成我有講過呢樣嘢啦，產品測試啊 ，AI 嘅功能啊，建議啊，然之後咧睇翻後邊呢度咧撰寫文本，咁撰寫文本咧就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對話啦。咁佢呢度咧就話 hello 大家好，聽咩乜，即係又講一堆啲嘢啦，咩 VPN 啊，嗱其實 AI 咧佢有啲嘢都係會成日出古靈精怪。就唔知點解呢啲嘢，所以我做字幕嘅時候咧都會有出現呢啲咁嘅問題。咁啊，成篇文章咧嗱，你見到都會有呢啲咁嘅嘢。咁譬如好似 click 咗落去之後啦，佢呢度咧就可以俾你編輯翻。譬如可能呢啲字啊唔需要咁樣喎，我就可能係。咁但係提翻大家一樣嘢啦，如果要使用嘅話咧，記得喺個設定裏邊咧，音訊設置裏邊咧，將佢轉翻做咧係 lazy mic。即係呢個Insa 360嘅 Wave 啦，或者係 USB dongle，甚至乎藍牙嘅設定，你先至可以用落去噶。嗱，佢呢度咧就會跟住咧我句對白咧去，然之後跳咧話俾你聽邊啲文字。咁譬如好似呢度咁樣啦，我又去播翻啦。Hello，大家好 ，Terry。近年啦，樣樣都講 AI 啦，唔用嘅話咧，就硬係好似真係蝕咗少少咁樣。咁但係至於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有啲咩地方我哋可以用得到 AI 咧？咁啊，最近最 hit 嘅娛樂上面嘅嘢咧，就可能真係有啲相片整成一啲模嘅相機啦。或者係可能將啲相片變成一條短片咁樣啦，甚至乎咧，今年係可以話做埋咩聊天機械人嘅情況同傾偈。不過咧，我就覺得始終 AI 咧佢冇自大嘅話咧，係啦。咁我哋留意到佢會咧跟翻住個對話咧，然之後個綠色框框話俾翻俾你聽係講緊邊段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咧，隔離咧有個 AI 助手。咁 AI 助手裏邊咧啲字比較細啲，可能大家睇得辛苦啲啦。咁第一個叫 Insa 360 Wave 嘅幾種收音模式有咩分別啦？有咩場合用啦？咁我哋嗰個 AI 助手就問佢啦，等下先。
有哪幾款收音模式？咁佢跟住咧就將我測試咗佢幾個收音模式咧，佢就會擺放咗出嚟。咁啊，做一個總結。咁你即係譬如可能你做完成個會議，我想查詢翻一啲嘢咧，我就可以用呢個AI 助手咧去幫我揾翻啲嘢出嚟。咁功能上邊咧，其實大致上都係咁樣啦。好啦，假設你覺得我呢個唔係好滿意喎，咁呢個咩自動推理？咁我可以揀翻譬如頭先我再揀更多其他模板啦。咁呢度咧就會有譬如好似我想佢係講緊銷售發現嘅，咁啊應用呢個模板啦，我等佢個 AI 咧重新再寫過一次出嚟，因為有時可能第一次你揀個模板你都唔知佢咩嚟，咁未必寫得啱，咁所以咧就最好就即係望一望，咁如果你覺得唔啱嘅，咪叫佢重新寫咯。咁佢呢度咧都係話由 Terry 做主持啦，去介紹呢件產品啦，有啲咩功能啦咁樣。咁佢譬如可能咧競爭上面咧呢個咧就係對手上面有啲咩方案嘅比較啊，預算啊個資金上面嘅價格。咁其實因為咧冇乜資料喺度，咁所以佢哋其實我覺得呢度都係比較隨便寫嘅，即係呢啲嘢。咁所以咧即係你要睇翻佢啱唔啱嗰個會議或者嗰件產品咧，然之後揀翻生成一啲乜嘢嘅 summary 出嚟咁樣，咁譬如可能需求呢度啦，咁呢啲都會大概知道咗嘅。咁佢又好似仲有啲咩問題啊？係啦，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睇完以上咧，我沉悶嘅解說之後啦，希望大家咧真係唔好瞓着。不過如果睇到嚟呢度嘅話咧，我相信你對件產品咧的而且確真係好有興趣。咁啊，我覺得呢件產品咧最適合真係如果佢可能對住老細成日開會啊，要好快突然間出個 summary 俾你啊，又要交報告俾你啲老細咧嘅話咧，其實呢支嘢幾啱用。咁但係咧，即係自問咧，即係如果呢件產品咧，我覺得而家學生好幸福啊！如果呢件嘢咧，我諗帶翻去學校咧，譬如可能啲老師教授啊去講嘅時候咧，你又懶得去 drop notes 嘅話咧，其實呢件嘢擺喺度就咁齋錄音咧，我諗幫小朋友去做功課，其實或者係讀書，其實都幾有幫助。咁我如果當年咧我有呢件產品嘅話咧，我諗應該我都幾高分。好啦，對於今次嘅產品啦，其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咧，或者我真係咧冇講到，或者你諗到有啲咩問題嘅話咧，歡迎喺下面留言咧，同我一齊討論。你問一問我，睇下我試一試有冇啲功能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咁啊，希望係咁樣啦。咁但係咧，既然都睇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俾啲鼓勵我，俾個 like 去撳一撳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小弟嘅 channel 支持下啦。多謝晒，多謝晒。咁啊，今次條片咧就到呢度。我係 Terry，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次次嚟呢度好開心嘅，拜拜。錄完啦。